呢4個故事都係真人真事改編嘅。我會講係每一個角色都係好多唔同個人合埋一齊，我哋叫 amalgamation。4:3嗰個比例係因為電影入邊係講90年代啲人移民過嚟加拿大咧，佢哋仲係 trap 喺呢個空間，所以特登想用一個好 TVB 啊4:3個電視個 aspect ratio。同一時間4:3係有少少個壓迫感嘅。你會唔會話自己最中意邊個故事？其實好難講呢樣，我覺得每一個都係自己嘅。我覺得每一個導演寫，每一個編劇寫，其實每一個故事都有少少自己嗰個元素嘅，所以個個都覺得咁重要嘅。我覺得4個合埋咧，就係而家好多90年代移民嘅華人而家仍然面對緊嘅問題咯。有好多個對白咧，都用咗好多港式粗口。我想覺得呢啲係好貼地啦。好多人都問點解爆姐嗰個特別多粗口噶嘛？其實爆姐最緊要係我阿嫲同我阿婆兩個喺埋一齊嘅，呢啲好冤情嘅事件啦。我就覺得哇，佢哋係可能等咗好耐，終於有人肯聽咧，中間講啦。咁我係覺得好應該拍出嚟，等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你第日去飲茶啊，見到個收銀嗰個，見到推點心嗰個，去超市買餸嗰個，抑或送 pizza 嗰個嚟咧，其實佢哋都有一個故事嘅。想睇訪問、聽 talk show，緊貼多倫多文化圈，快啲 subscribe Ears Online 啊！